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分享最近買咗兩部新嘅抽濕機，呢部用咗10幾年嘅抽濕機終於退役啦。不過今次買機真係買得有啲急，喺冇做功課之下買咗兩部機，一部機收貨嘅時候發覺買大咗有少少後悔，另一部機就比預期冇咁好用，所以唔講咁多，而家即刻開箱睇下我今次買咗邊兩部新嘅抽濕機啦。未睇影片之前記住撳個訂閱掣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。其實我部機仲未壞，冇諗過換機。嗰日係去電器鋪幫粉絲嫲嫲買部抽濕機，睇下，覺得自己嗰部機用咗咁耐，又未洗過機，有時吹出嚟嘅風就有陣味，我就認住會有好多菌，橫掂都過開嚟，又見到呢一部好似自己用緊嗰部，價錢 OK， 咁就買咗返嚟啦。新買呢部都係用返自己用開個牌子30，係日本製嘅，型號喺個紙盒嗰度可以睇得到。每日抽濕量係有16升，有智能乾衣同埋獨立空氣淨化功能。收貨嘅時候都未知出事，因為以為入邊有啲好厚嘅發泡膠，打開個盒先知道原來部機係好厚嘅。嗰日買嘢唔知點解個腦一片空白，冇做功課冇睇尺寸，諗住同而家用緊嗰部機差唔多，點知打開個箱見到，哇！點解呢部機咁厚嘅？足足同我而家用緊嗰部係厚1倍。個心真係怯一怯，因為俾錢嗰個係粉絲吧，到時同佢講，佢就話我買嘢求其買。唉，我又做咗件愚蠢嘢，好辛苦稱部機出嚟，原來個紙箱係咁樣可以甩得開。頭先我係將部機跨過個紙箱拎出嚟，真係重到呢。箱入邊除咗一個主機、一個濾網同埋說明書，就冇其他嘢噶啦。能源標籤佢係1級嘅，水箱嘅容量有5.5公升，操作版面10幾年都係嗰幾粒掣，當然功能上係有升級咗嘅。先講咗我最常用呢個叫衣類乾燥掣，新嘅呢部機嘅乾衣功能已經係轉咗智能乾衣啦。下面嘅括號寫住 Auto Stop， 呢個都係新嘢，所以我都要睇返說明書。原來係一邊監察室內溫度，一邊控制風量，推測衣物乾燥時間，就會自動停止。通常我就唔會等佢自動感應熄機嘅，自己就校個 timer，先抽3個鐘，停一停機，休息一下再開機。如果平時放喺廳抽濕，可以撳呢一個掣，然後就調校 Auto 或者強至到弱。隔離呢一個叫濕度設定開關，我就好少用嘅。佢係設定室內濕度可以由50% 去到70%。另外我晾衫最常用嘅就係呢個叫擺動方向掣，由最細50度去到最多嘅120度，通常我就會調校到120度嘅。晾衫嘅聲我就覺得唔嘈啦，大家可以聽下。120度擺動嘅角度就係有咁闊啦。然後我就會撳埋呢個時間掣，頭先都講咗啦，我通常就會撳3個鐘先嘅。最左邊有2個掣，上面嗰個叫機內乾燥，即係將部機入邊嘅濕氣吹乾，佢係可以抑制冷卻氣產生嘅毛菌，運轉時間係1個鐘。雖然說明書係建議用完抽濕功能之後就要用呢個吹翻乾部機，我就冇每次吹完衫之後都會用佢。不過如果到咗秋冬天長時間唔用嘅時候，最好就開一開呢個掣吹翻乾部機，就唔怕入邊啲濕氣產生啲毛菌啦。下面嗰個就空氣淨化，因為本身我都有部空氣淨化機，所以基本上呢個功能應該就好少用噶啦。雖然好少開，但係開機之前都要放翻去跟機呢一個過濾網。如果經常用佢嚟淨化空氣，1年就要換一次呢個濾網，後面呢個隔塵網就定期清洗就得噶啦。10幾年後再買機，果然有啲細節位係做得唔錯，譬如收納電線呢一個位置，插頭就放喺呢個內置嘅盒入邊。唔用嘅時候，插蘇同埋電線齊整整放喺機嘅後面。綁電線呢條繩係做得幾好，除咗可以箍住條電線，呢條繩係有個勾可以吉翻落去部機個窿嗰度，咁樣勾起嗰啲電線嘅。同我以前部機唔用嘅時候，條電線都係就咁搭喺個機嗰度，而家後面整齊呢個設計，我係好滿意嘅。講完部機嘅後面，而家就睇翻前面個水箱。水箱容量係5.5公升。以前舊機抽1機衫，我會分開先抽3個鐘唞一唞，薄嘅衫基本上都乾㗎啦，厚嘅衫或者啲大毛巾被袋就要再抽多2個鐘，
水箱已經滿就要倒水嘅啦。新機1個鐘頭多啲，薄嘅衫已經乾晒，即係佢嘅乾衣功能係強好多。厚嘅衫或者係啲褲就要3個鐘，即係呢部新機抽完3個鐘都係滿1/3水，再抽多一陣都唔使即時倒水啦。影片開頭都有講過買呢部機真係快閃就買咗，同埋嗰日電器鋪係冇 display 呢部機出嚟嘅。之後行街就見到另一間電器鋪有 show 呢部機出嚟，同埋見到呢一張紙寫住快速抽濕1+2抽濕系統。因為要剪呢條片，所以就上官網睇返資料。原來佢係提升咗熱交換器冷卻嘅效果，所以抽濕就強咗，電又用少咗，唔怪得知晾衫比以前快咁多啦。睇到呢度都覺得自己唔係完全買錯機。見到呢個水箱滿晒水，呢度大概就係抽咗3機衫，即係差唔多3日冇倒過水就滿晒啦。當然唔建議咁做，我係試下睇下佢滿水會唔會停機，最好就係每次清一清，因為入邊啲水都好污糟嘅。除咗打開倒水呢個位，其實個磨砂蓋可以成塊打開，最好間中都要洗一洗呢一個箱，因為我個舊機個水箱都發晒毛啦。另外呢一個佢係叫浮體，應該係用嚟感應嗰個水位嘅，所以都唔好拆走。好啦，咁大咁厚嘅機可唔可以 fit 得翻我以前呢一個晾衫架呢？仲有就係用後感係點？有讚有彈啦。當然同以前晾衫嘅方法係有啲唔同嘅。部機照舊都係放喺晾衫架嘅中間，但係前後嘅衫太長就要用多個衣架掛起佢啦。一來就唔好擋住佢後面嗰個入風位，二來掛高咗，啲風吹落啲衫嗰度係快乾好多嘅。最緊要就唔好掛得太密，同埋說明書都有講，衫同衫之間最好相隔5cm。個零鐘頭我又會調一調位，濕嗰啲又向翻個抽濕機嗰度吹下佢。所以呢啲日子晾衫都做多咗好多嘢。唔調位當然冇問題，不過係冇咁快乾啫。之前部舊機我要加多張床單冚住佢先至快乾啲，但係都講緊要3個幾鐘。而家新機冇用床單冚住，薄嘅衫個幾鐘真係可以吹得乾。所以有比較之下，而家用新機吹衫真係又快又正。如果嗰日我洗被袋床單嗰啲，我就會順便晾埋乾佢，都會冚喺上面一齊吹嘅。當然有啲人講咁樣做係好危險嘅，所以大家未必要跟我咁做。不過我10幾年都係咁樣吹衫噶啦，最緊要下低有個位俾佢散熱，2-3個鐘頭熄一熄機，冇人喺屋企嘅更加要熄機。可以放喺房嘅就最好擺喺房入邊抽，因為越細嘅空間就會抽得快啲，所以我放喺露台都會閂晒啲窗，製造一個細嘅空間。所以一到呢啲季節，抽濕機係一個最幫到我手嘅小家電。我又日日都有1機衫洗，除咗回南天落雨打風呢啲日子，室內濕度有成90幾個%，唔盡快吹乾啲衫，其實都會掛到有噏味。仲有就係地區問題，就係大埔名物臭屁蟲啊！由4月開始到咗7月，我都好少喺天台晾衫噶啦，所以我用抽濕機再配合呢個晾衣架晾衫，已經用到出神入化。題外話，呢個晾衣架喺舊屋用咗10幾年，用爛咗，嚟到新屋我都要買個一模一樣嘅。仲要每次鋪喺 Facebook、IG 晾衫嘅相都俾人問爆呢個晾衣架係咩牌子，大家見到就見到噶啦。因為佢唔用嘅時候可以接得埋，同埋唔係好大個，亦都係好輕嘅。我自己就再加咗幾隻夾仔喺中間，愛嚟晾下啲物，用盡呢個晾衣架嘅空間。同埋佢係上網先至揾到，好在就係買1個佢都可以送貨，就唔使自己拎返嚟啦。最後就係失策買咗咁大部機，其實真係幾誇張，佢係同部掃地吸塵機械人一樣咁厚咁大。不過好彩雙手拎都可以拎得起嘅，同埋有碌都方便啲，因為舊機冇碌，我自己就要加塊有碌嘅板，方便拉出拉入。所以總括嚟講，雖然今次係買錯機，但係錯有錯着。而家晾衫噴出嚟就冇怪味，唔再覺得啲衫有菌，感覺啲衫都乾淨啲。晾衫嘅時間就縮短咗，係到咗秋冬天先至諗將呢部機收埋喺邊啦。另一部買俾粉絲嫲嫲屋企用嘅就係呢一部，牌子係30重工，中國製造，都係1級能源標籤。佢呢部機就冇我嗰部咁大部啦。功能上大家都係差唔多，佢用嚟晾衫嘅亦都有個智能乾衣功能。水箱容量就4公升，佢呢部機就多咗個紫外光嘅殺菌燈，同埋後面係可以插條管乾埋鞋嘅。
唯一嘅缺點就係呢個開口，佢唔係90度打開，最盡係開到45度。因為佢係掛啲衫喺露台上面，所以呢個吹風嘅角度冇咁大，相對就會慢啲。同樣都有淨化空氣功能，所以亦都有過濾網，後面亦都有個內置嘅箱可以收納個電線同埋插蘇。上面呢個掣係放排水管嘅，唔小心打開漏咗啲水出嚟，所以下邊放電掣就要小心啲啦。收貨之後，佢哋有開機試下個機着唔着，但係就唔知道用乜嘢掣去晾衫。過咗幾日，我哋過去教佢點用嘅時候，姐姐同埋嫲嫲都唔知道個水箱個蓋可以打開。我打開個蓋先知道，原來吹鞋嗰條管係收埋喺個水箱入邊。好彩入邊係冇乜水啫，證明佢哋都唔係開咗機試咗好耐。順便教埋佢哋點樣用呢條管，打開呢個蓋就可以插條軟管入去。原來呢個吹鞋管插咗入去係好難掹翻出嚟嘅，加上新機又唔敢咁大力，搞咗好耐先知道原來有啲巧妙係咁樣掹翻出嚟嘅。冇分上下㗎呢個，咁然之後咧就咁，呢個就複雜啦嗱，咁樣。大力啲，知啊，嗱你試下插下，聽到啪一聲，大力先得噶啦，呢個係啦，呢個冇問題嘅，向上係啦。研究咗半個鐘，終於知道個巧妙，所以拍埋片俾大家睇。總括嚟講，呢部機除咗佢晾衫嗰個角度係爭啲，如果淨係用嚟抽濕，佢有埋個紫外線殺菌，又有吹鞋功能，3000蚊我又覺得 OK 嘅。最後就係我冇用過其他牌子嘅抽濕機，10幾年都係用過30，所以第二部都係買返同牌子。大家有冇用過啲乜嘢牌子嘅抽濕機？都係用咗好多年，可以留言分享下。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啦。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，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㗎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